山風吹過，水花濺起一片清涼。我撳低快門，鎖住最靜嘅時光。我係你哋鏡頭背後嗰個配角，甘願將呢片山水留俾你哋去閃耀。航拍機喺高空俯瞰青春嘅鬧交與笑，溪水向住遠方流浪漫，默默地笑。就算背影跌入錄影，亦係最型嘅驕傲。有你哋嘅笑聲，邊度會覺得寂寥？草裙瀑布，水嫩似銀絲，甘願傾瀉，水灘滲住收藏夏日嘅狂意。你突然回頭，叫我睇清楚啲水花車。我相機並用捕捉呢一刻嘅無限，大自然幅畫壯麗到有啲招架，我淨係負責記低你哋奔跑嘅瀟灑。或者天地好大，呢一刻我哋好渺小，但係山水之間靈魂夾到不得了。